你唔係離譜到將人哋當係活動室裏面嘅我都有喺度附屬品啊嘛？噶，求 like 求關注啊喂！你放心啦，我好快就會揾到噶啦，因為我心裏面已經有適當嘅人選。於是第二日，你去活動室先啦。佢咁叫到啦，冇辦法啦，就係咁，我去咗活動室。你喺度睇緊咩啊？好好睇噶，好唔好睇關你鬼事咩？好特別，係咩？邊部分啊？全部。你好中意睇書噶？你咪喺度阻住我哋大蒙神啦！幾啦？係啊，講你都唔識噶啦。我可唔可以走先啊？真係唔好意思啊，遲咗咁多添，因為要捉佢，所以嘥咗唔少時間。佢捉翻嚟嘅係一個少女，而且仲係個靚到揼一聲嘅少女。你做乜嘢啊？呢度係邊度嚟噶？你究竟點解要帶我嚟呢度啊？你無端端點解要鎖喺度門啊？你想點啊？即係同我收聲。等我嚟介紹啦，佢叫做招比奈實酒樓。介紹完噶啦。你喺邊度夾佢翻嚟噶？我邊度有夾佢喎？我逼佢跟我行啫嘛。咁樣有分別咩？我見到佢喺2年級嘅課室發吽哣，咪捉佢翻嚟啦。我喺學校放緊 break 嘅時候，兜勻晒成間學校每個地方幾次，點知每次都見到佢，所以咪認得佢啦。仲以為你放 break 嗰陣唔喺課室去做咩添，原來做埋啲咁嘅嘢。哦，係咁即係話佢係2年級生嚟噶喎。係咁又點樣啊？都係冇嘢啦。佢叫招比奈師姐啊，嗬？點解你係都要揾佢翻嚟啫？你睇清楚佢個樣先啦。佢個樣係咪生得好卡哇伊咧？呢句簡直係金魚佬先講嘅說話。我諗過噶啦，我覺得我哋需要一個外表好萌嘅人喺度。萌咁樣啊？萌啊，妹啊，即係所謂吸引人嘅元素啊。因為基本上大部分會有奇怪事出現嘅故事裏面呢，都一定會有個樣生得好萌嘅蘿莉角色喺度噶。唔單止呢一點添啊！我真係越嚟越嬲啊！唔單止個樣卡哇伊，而且仲勁過我咁多添啊！你係咪傻噶？佢真係好勁好有料噶，唔係講笑噶，你自己親身體驗下。唔使預我啦，講翻正題先啦。你唔係因為招比奈師姐佢個樣生得好萌，好似蘿莉兼且有巨乳呢啲咁嘅原因，所以就捉佢翻嚟呢度啊嘛？我係噶。佢白目白爛定白痴啊？我覺得我哋需要一個好似佢咁嘅吉祥物角色啊！係啦，實九樓，你有冇參加其他學會嘅活動啊？我參加咗書法部。係咁即刻退出啦，因為會妨礙我哋個會嘅活動嘅。各位觀眾記得 follow 我個頻道，否則第日你俾春日捉到，我都救你唔到啊！